講完背囊裏邊裝咗啲乜嘢啦，依家就嚟睇下隨身用品嘅部分啦。咁咧通常我都用另外一個袋嚟裝開嘅，咁就對我自己嚟講比較方便啦，同埋安全嚟講，我自己覺得比較好嘅。咁雖然有人會覺得可能好明顯啦，因為你有個袋擺明係裝重要嘢咁樣啦。咁有時可能你啲交通工具上面啦，你個背囊必須要同你分開放嘅。咁呢個時候就你自己可以 keep 住你自己隨身嘅嘢啦。咁但係你隨身用品放喺咩袋裏面呢，就好睇你個人選擇嘅。咁今次我就買咗個相機袋啦。咁因為我係為咗要就我呢個嘅GoPro 同埋 Gimbal 嘅嗰個 size 啦，咁所以要買一個比較大嘅相機袋。咁而呢個相機袋又真係太大，你睇下佢同其他嘢嘅比例，你就知道有幾大啦。咁其實孭出去係幾唔方便嘅，拎嘢嘅時候。咁雖然其實佢間隔都幾好啦，佢裏面容量係真係超大，又有外袋咁樣啦，上面有個袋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下次去旅行嘅話，可能就唔會帶翻佢啦，可能都會孭翻背囊咁樣，係啦。咁另外一個選擇其實就你可以孭多個細背囊嘅，咁就變咗你一個大嘅一個細嘅咁樣啦。咁啊前後咁樣孭啦，其實好多嘅 backpackers 都會咁樣嘅。咁你揀完用咩袋之後，可以睇下裡面裝啲乜嘢啦。呢個就係我自己通常會裝嘅嘢嚟嘅。咁呢紮雜物啦，就係放喺隨身用品個袋嘅外袋啦。咁就喺啲隨手可以攞到嘅地方嚟嘅。咁譬如話自己屋企鎖匙啊、八達通啊呢啲嘢啦。咁呢個平時自己用開嘅，咁所以就會有一個哨子咁樣啦。譬如in case有咩突發事情嘅時候可以用啦。咁另外就係、譬如隨身可以拎到嘅嘢就係、地圖啦，咁同埋一啲紙啦、筆啦、梳啦、去跡筆啦，呢個係我自己平時帶開嘅嘢嚟嘅啫。咁其實都係睇你平時帶出街帶乜嘢，咁你旅行嘅時候可能都需要用到啦。咁呢個就係防曬嚟嘅，咁佢係防水防汗啦咁樣，咁對一啲玩活動嘅嚟講就比較好啲啦。咁同埋呢隻我都覺得唔太辣嘅，咁有50度啦咁樣。諗防曬都必備㗎啦，尤其是係今次講係去熱嘅地方嘅收納啦。另外就係一啲吸油紙啊、眼鏡布啊、紙巾啊，有防曬嘅潤唇膏啦，同防曬係一樣嘅，咁就心理好過啲啦。雖然係唔知佢係咪真係防曬到啦嚇。咁呢啲就係平時出街會帶嘅嘢啦，而旅行都會帶嘅嘢嚟嘅。仲有 Eclipse 係啦。咁下面呢紮好多就係電子嘢嚟㗎啦。headphone 啦，呢個都係平時出街會帶嘅，旅行亦都要帶嘅嘢啦。聽歌啊、睇片啊可以用啦。咁另外呢一啲其實就係俾我拎晒出嚟，本身應該係裝一啲電子電池類嘅嘢嚟嘅。咁譬如相機嘅後備電池啦，GoPro 有2個後備電池啦。咁另外就係 GoPro 嘅穩定器嘅後備電池啦。咁同埋呢個就係一條線係可以連接 GoPro 同埋個 Gimbal 嘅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嚟供電咁樣啦。咁反而都係一啲電子配件嘅嘢啦。咁電池通常我就會係放喺外袋嗰啲嘅，因為隨便可以攞到出嚟，而且好快可以換到啦，同埋唔係啲太貴重嘅嘢嚟嘅。咁相反，如果係 SD 卡嘅話啦，通常我就會放喺一啲譬如放重要物品嘅袋入面啊咁樣。因為一嚟佢價值比較貴啦，二嚟如果你裡面拍咗嘢嘅話，其實更加珍貴就入面嘅內容咁樣。咁跟住其實主要係睇下電子用品啦，呢個可以花多少少時間講嘅。但係喺呢個之前呢，咁就係講下錢先啦。咁呢個袋呢，望落好平平無奇，其實裡面就係裝最重要嘅嘢嘅。咁譬如話證件啦、passport 啊、身份證啊、一啲 booking confirmation 啦，同埋大額嘅金錢咁樣。咁除咗大額嘅現金之外啦，通常信用卡啊、提款卡都會放喺呢度嘅。咁我自己比較習慣係去第啲國家嘅時候係用提款呢個方法啦。相比唱錢，佢就一嚟比較方便啲啦，二嚟匯率嗰度你又唔使擔心話要格價或者你要查匯率幾多錢啊咁樣。不過可能你要 check 翻你嗰個卡嘅嗰個網絡係啱唔啱用啦，即係你目的地嘅國家嘅 ATM 會唔會有你卡上面嘅網絡啦？咁另外就有啲銀行咧，佢會限制咗海外提款限額嘅，咁你可能喺出發之前就要 check 一 check 先啦。係啦，咁同埋頭先所講嘅就係 SD 卡，通常我就會放喺呢個袋入面嘅，咁因為呢個都算係最重要嘅一個袋啦咁樣。咁SD 卡又唔係好重啦，咁所以放埋落去啦。咁如果係長途旅行嘅話啦，講到容量方面咧，咁就都會帶埋 hard disk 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次我哋係短程啦，或者好多時去東南亞嘅話都係短程嘅，咁所以就唔會帶到 hard disk 咁重啦。
好，跟住呢個比較 cute 嘅就係呢個細嘅銀包啦。咁就係同頭先嗰個相反啦。咁佢就係放一啲日常可能會拎到出嚟嘅錢啦，比較散紙啊或者細額啲嘅錢咁樣嘅。咁所以分開兩個銀包嘅好處當然就係安全啲啦。咁你嗰個裝晒你啲卡啊證件嘅銀包就唔使成日拎出嚟啦。咁你就可以淨係拎呢個裡面其實冇幾多錢嘅銀包去買嘢咁樣啦。電子用品方面啊，咁我依家就用緊穩定器同埋 GoPro 去拍啦。咁依家可以轉個相機嚟睇下係咩樣啦。咁通常我就會裝喺個咁嘅袋入面嘅。其實本身佢係一個裝鏡頭嘅袋嚟嘅，或者閃光燈啦。跟住呢3樣嘢就係啦，旅行三寶咁樣。咁手機啦，大家一定要有噶啦，智能手機啦。其實如果唔係要拍片或者寫 blog 嘅話啦，依家其實完全可以淨係帶手機嘅。我亦都試過咁樣做啦，因為依家手機嘅影相質素都好高。咁但係如果有帶相機，好似今次咁樣嘅話啦，咁我就淨係會喺唔方便拎個大相機出嚟嘅時候啦，或者需要影一啲即時分享嘅相嘅時候先會用手機嘅。咁其他時候主要係聯絡啦，夜晚上下網咁樣。因為我一般短旅行嘅話都唔會帶 iPad 或者電腦噶啦。嗱，如果去治安比較差嘅地方嘅話啦，你可以考慮帶多一部手機嘅，咁可能係你嘅舊電話啦，咁智唔智能都冇乜所謂噶啦。咁你可以用一啲或者係史前嘅 Nokia 手機啦咁樣，咁我嚟放當地電話卡啦，喺街上面聯絡嘅時候用嘅，咁就唔使下下拎個貴電話出嚟啦。咁呢部又係黑媽媽嘅嘢啦，咁其實就係 Kindle 嚟嘅，咁佢係一個電子書嘅閱讀器啦。咁可能呢個比較少人有啦，因為通常都會係用 iPad 比較多嘅。咁啊，用 Kindle 嘅好處就係佢可以放到好多書啦，同埋佢嗰個螢幕睇書會比較舒服啲啦，而且非常之輕，好慳電，充一次就可以用10幾日啦。咁而 Paperwhite 呢個款啦，其實就係有燈嘅，不過我而家加咗個蓋裡面，所以就睇唔到佢本身係咩樣啦。咁啊，有內置燈嘅好處就係夜晚都用得啦。咁但係呢部 Kindle 嘅缺點就係淨係可以睇書啦，而且中文書嘅話呢，其實你係買唔到新書嘅。咁反而你係用 iPad 或者手機，你可以買到電子書啦。咁除非係簡體啦，或者你係睇英文書嘅，咁你就會多好多選擇啦。如果係繁體中文嘅話，就淨係可以揾到一啲經典嘅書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夠你睇㗎啦，因為裡面其實真係可以裝到無數咁多本書。嗱，呢個係我長途，尤其是一個人去旅行嘅時候必備嘅。咁或者去到一啲冇網絡嘅地方，冇其他娛樂可以做嘅時候啦，咁起碼你都有書可以睇下啦。咁最後呢部就係單反啦，好明顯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係入門級單反嚟嘅，咁就係Canon 600D 啦，咁都係好耐以前嘅型號嚟㗎啦。咁其實有啲後悔當初係買咗18至55mm 鏡頭嘅 set 嘅，因為佢就唔夠廣角啦，但係亦都冇辦法 zoom 得好遠。但係單反影相嘅質素都係比較好嘅，始終都係，尤其是入咗電腦之後啦。咁所以即使佢係好重啦，而且好壓頂啦，其實都係值得帶嘅。咁依家多咗好多啲可以換鏡頭嘅數碼相機啦、微單反啊之類。咁如果冇買相機嘅話啦，可以考慮下嗰啲比較輕便、比較適合旅行嘅款式啦。依家轉部相機嚟睇下 GoPro 啦。咁啊冇乜特別嘅，應該好多人都知道 GoPro 咩樣㗎啦。咁但係多數人都用防水殼啦。咁但係因為我用穩定器嘅時候冇辦法用防水殼啦，亦都係因為咁樣呢，我其實整爆咗自己部 GoPro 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係Hero 4 Silver 啦，咁就係有 mon 嘅嗰種嚟嘅。咁呢個就穩定器啦，好大支，亦都其實幾重下嘅。咁但係佢係的確可以拍到好 smooth 嘅影像啦，咁所以對我嚟講都係必備同埋好值得嘅。咁啊佢呢個都要用電嘅，係啦，呢個3軸穩定器嚟嘅。咁佢自己用電啦，GoPro 本身都要用電嘅。咁但係 GoPro 嗰個電量其實係用得好快啦，你拍一陣片已經冇咗噶啦。咁而 Gimbal 個電其實係 last 得耐少少嘅，咁所以佢又有埋呢一條線喺度啦，唔知睇唔睇到係啦。咁可以連接呢兩樣嘢啦，咁就變咗可以直接用呢個 Gimbal 去為 GoPro 充電咁樣啦。嗱，不過呢個唔好處又真係佢冇得用保護殼咯。如果你用咗穩定器之後嘅話，咁就會好似呢個咁樣啦。所以我前面鏡頭嗰度都會加咗一個嘅保護俾佢啦。